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imchi 啊。咁坐喺呢度咧，大家都知啦，我哋今日咧係會拍2025港兵年度觀眾最喜愛嘅底版啦。好開心，因為知點解咧？觀眾其實真係好中意睇呢個系列嘅，因為佢哋其實真係冇一個參考咧，去究竟買咩版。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內容俾大家一個參考。咁所以今日咧就會請咗身邊我以前嘅隊友，而家係乒乓球嘅全職教練梁 Sir。大家好，我係梁東發教練。冇啦，係咪啊？冇啦，係咁多啦。OK， 最中意啲簡短嘅教練㗎啦，係啊，深藏不露。咁好啦，你自己心目中咧，其實而家頭3位係咩咧？第3名先啦，你覺得？係啦，第3名我就張本智和 ALC。咁第2咧，你自己？我自己就張本儀式 LC 第2。都係張本智和。第1名就係 Viscaria。哦，係啦，都好大鑊其實，我覺得你3塊板。係啦 ，Viscaria 都係最近呢幾年先將佢升首位。點解咧？咁點解就一陣間再講。你係咪估到一定係入到頭5先？你一定頭5啦。OK， 冇問題。咁我就而家開估俾觀眾知啦。咁今次有500名觀眾投票嘅，咁我先揭曉啦。第5名嘅版咧就係張繼科 ALC 啦，24個球迷咧投佢嘅。咁咧，佢而家呢個價錢咧就係即係官方標係1380啦。咁你點樣睇呢一塊板咧？因為呢塊板唔係你嘅心目中頭3嘅板。呢塊板都曾經我頭3嘅，點解依家唔係咧？係因為佢停產。停產唔係更加值得收藏，定係你覺得？收藏同打係兩回事嘅，係啦。你收藏之後你就唔會打㗎啦。啱。雖然係啦，我講落嚟收藏啫，但係其實就好打嘅。你呃落去咧，你其實張繼科個板柄係扁少少嘅。即係啱啲手勢嘅人揸，你真係覺得？係啦，同埋佢個重心就偏中間，即係如果你真係攞嚟打嘅話，中間少少即係兩面均衡啲。咁兩面均衡啲，咁對於一般業餘球友嚟講都幾友好嘅打出嚟。咁我覺得都唔驚訝嘅。係唔驚訝。因為呢一塊咧都係上年港兵咧，即係底板嘅排名都係第5名，所以佢都係地位不變。咁呢塊板第4名咧，就係你啱啱心目中嘅頭3位嘅，就係張本智和嘅 ALC。咁我先講一講先，佢咧係有28位嘅球迷咧投佢嘅，市價咧就係960蚊，比張繼科 ALC 平。因為佢可能內炭普遍都係平少少。其實外炭同內炭有咩，即係外置同內置有咩分別咧？其實係啦，外置出波就會快啲。咁內炭咧，一開頭原意係做咩咧？就係你細力嗰陣時切純木，發力撞到入去之後咧，就切有炭板嘅速度。如果你啱啱由純木板轉去炭板，我建議係內置先。打內置先。係。好啦，咁你講下心目中你嘅頭3位，亦都係觀眾投出嚟嘅第4位嘅張本智和 ALC， 點解咧？你覺得係？我覺得性能比較均衡啦。呢塊板其實特別之處咧，反而唔係佢話可以打到2面反貼，佢其實可以打到粒仔嘅。哦，即係佢可以配啲特殊打法嘅。係啦，配特殊打法係好有用，因為我啲學生打長膠啊、打粒仔，我都係幫佢配呢啲。好神奇嘅，反而配粒仔出嚟係有力嘅。以前啲人打粒仔打 keeper wood 啦，即係標配㗎啦，國家隊都係咁㗎啦。keeper wood 咁劉國梁嗰時 keeper wood 配粒仔，咁依家咧我自己選擇都係。張本智和 ALC 冇錯，比較實出嚟個波打出嚟，同埋佢可以 hold 一陣。呢塊板如果你係一啲特殊打法，你都可以值得參考啦。係啦，同埋個價錢相對嚟講幾靚啊！呢個靚啊！所以呢塊板係1600，我都覺得係性價比好高嘅。冇錯，講真係。咁第3位呢塊板咧都係唔驚訝嘅 W968，咁大家有投特注啊，或者係字母啊，或者係數字咧，我將大家都係列入為 W968啦。咁投呢塊板嘅人咧有呢個48票嘅，咁你覺得點解呢一塊板會心目中觀眾投第3位咧？首先明星效應啦，我諗識打乒乓波冇人唔中意馬龍㗎啦。我好中意馬龍，我都好中意馬龍，我真係好中意馬龍。係啦，全面啦，咁6角形戰士。係。如果普通版啦，個定價又 OK 㗎，好進取嘅價錢，1200蚊到咯。咁如果你話去到數字版就可能5000以上㗎啦。一定啊，係啊，即係啲數字版即係買少見少啦。係啦，咁就你話分別嘅話，其實有分別嘅，因為佢整嗰間廠都唔同嘅。咁嗰啲壓板技術啦，同埋啲膠水黏合同市場版完全唔同嘅。打出嚟嘅彈性都唔同啲。國家隊其實基本上全部都打 W968數字版。佢呢塊板咧，其實內炭啦，一來依家趨勢好多都係內炭，再加埋其實呢塊板嘅重心都係偏前。即係啱啱張繼科就係中間啦。係啦。佢嘅重心就係偏前多少少。係啦。咁你如果都係你發力好嘅，你咁佢就會對於你嚟講就好衝嘅。咁如果你打均衡嘅話，呢塊板咧我覺得最。不過咧，佢同呢個 Butterfly 一樣都係幾好嘅，就係會每年都微調下。其實佢啱啱初代嘅
龍五啦，我以市場版為例啦，佢好偏頭嘅，頭個版型係大啲嘅。OK。係啦，跟住佢同馬龍一齊微調，咁馬龍啲技術不停咁轉，佢都會根據市場嗰度不停咁調。佢反手係比以前使用率高咗好多。係啦，咁塊板其實最近依家嚟講，可能個重心已經再低翻少少咯，比相對以前。第二位咧，我自己都有啲驚訝嘅，因為我諗住咧，呢一塊板咧係會衛冕嘅，但係咧佢冇，佢就係 Riscaria 呢一塊板啦。我諗住佢會第一名，但係點知今年咧係跌咗落第二名。投出呢塊板嘅觀眾咧有82票嘅，咁你自己心目中呢塊板係你嘅心目中第一名喎？冇錯。點解咧？我諗好多人細個都打過呢塊板，出咗好多年㗎啦，加埋好多明星效應啦，都係咁，再加埋當年張繼科係一個最快嘅大滿貫得主，冇錯，佢就打呢一塊 Riscaria。係啦 ，keep 住用開呢一塊嘅。係啦，咁呢塊板好多好處，重心好靚，我覺得。點靚法呢？重心？都係偏中間少少啦。OK。係啦，同埋佢塊個柄又幾好揸嘅，有一個即係唔露面、唔出名嘅教練教我嘅。係啦，係啦，你第一揀板第一樣嘢就係你握下好唔好得握線。因為塊板好握，起碼你打落去舒服啲先。係。一塊板唔好握，可能又肥啲、粗啲，你發力都唔順。好打你都，我諗你都會轉㗎啦。大家留意下呢度有個馬嘅，係啦。咁今年係2025年就 K 啦。咁馬有乜分別咧？其實佢就每一年個 number 都唔同嘅。以我所知就平野美宇就打歐馬嘅。係。歐馬差唔多10幾年前嘅啦。係。佢覺得歐馬硬啲。哦。係啦，咁可能阿 Kim 之前試過2022年啊嘛。係啦，我係W馬嘅，我係。係啦，咁 W馬嗰陣時可能咁啱微調到，可能就係你唔中意嘅感覺。係啦，咁點解今年會入到我頭3甲咧？因為今年我就有個學生想轉板，係啦，想轉板，跟住我又試下，因為我知道佢每年都微調嘅。點一試，感覺幾好喎！正手都好咗。係啦，正手都好咗，防守又好咗，其實真係我覺得唔錯嘅成牌。咁可能之後我揾翻啲板，可能我都會揾 K 馬優先我自己。呢塊板好神奇啊！你估唔到佢有人攞嚟打長膠。大家留意嗰個印度個巴特拉，可能大家叫做，佢就攞嚟打長膠集完之後，可能個手感好好啦，咁樣集。其實我都試過攞嚟打長膠進攻，因為我依家打長膠進攻，集嗰度用翻軟少少嘅膠皮去集啦，長膠。咁跟住其實可能佢優點就係佢拍落嗰下幾快。哦，拍落去。係啦，因為巴特就係咁樣集下，人哋食高就一下拍落去。係。同埋北韓嘅金琴英都係打 Riscaria。係啦，佢都係打長膠，進攻長膠，有人攞嚟打粒仔嘅喎。係啦，咁啊法國原街男就攞嚟打粒仔嘅。OK。係啦，佢最近就好似轉咗，係啦，但係之前打呢塊打咗好耐㗎啦，攞嚟打粒仔。所以呢塊如果你話打特殊打法進攻啊，你除非有巴查咁好手感啦，如果唔係打粒仔都 OK 嘅。大家打特殊打法嘅觀眾有福啦，咁頭5塊咧都有2塊係啱大家選擇嘅。咁冠軍啊，就係范振東嘅 ALC 啦，就有154票嘅觀眾投出嘅。我自己咧冇諗過佢係第一名嘅，咁但係我覺得佢頭5我都唔驚訝嘅。首先佢當年話推出嗰陣時，佢簽咗不得反嗰時，都好多人期待呢塊板嘅。係，我哋都做咗實測嘅呢一塊板。最近佢攞完奧運冠軍之後都冇乜比賽啦，係啦，咁啲人擔心，又係嗰句啦，會唔會佢唔打或者停產？係，因為佢冇打比賽，雖然佢同不得快份約簽咗好耐，係雖然叫外置版，但係佢微吞嘅有少少。咩叫微吞啊？即係佢有少少內置嘅感覺咯，即係佢唔會好似以前啲板咁一掂就飛咯。我覺得塊板就個重心偏板頭啦，咁偏板頭得嚟，如果你好似范振東咁樣，你見范振東打波就好暴力嘅，係啦，咁兩邊揈出嚟，咁佢打呢塊板好合理嘅。呢塊同 Riscaria 一樣都係幾啱大家打，即係業餘球嚟講幾好。係，同埋我都問啱啱老闆，佢都話范振東 ALC 都係佢哋好多人買，暫時都係目前係銷售量最好嘅板咯，都係。曾經斷過貨仲要。呢塊板咧，日本本土銷量橫板嚟計都係排第一。排第一，而家都係。依家都係，同你哋個排名一樣。哦，證明我哋嘅排名係幾有公信力，係咪先？咁我今日都好開心啦，因為我有好啲板咧，我自己都新認識，例如張本智和嘅 ALC。其實我自己冇諗過會入頭12個價錢咁優惠，我會推薦俾觀眾嘅可能張本智和 ALC 啦。之後如果你真係想高質量啲，就可能揀范振東嘅2.0L 或者係張本智和嘅2.0L啦。咁我自己都唔知道原來張繼科係停產唔再出㗎啦。咁所以我都可能會買一塊俾自己做收藏。咁希望大家咧今日會中意我哋今次頭5嘅板俾觀眾啦，希望俾你哋參考啦，視乎你哋打法啦。咁好感謝老闆啦，銘達
乒乓訓練中心借出嘅場地啦，同埋咧個老闆咧係會俾100蚊現金券咧送俾觀眾，到時我哋會抽出10位嘅幸運兒，即係有投票嘅觀眾先有份得到呢個獎品啊！咁到時你哋可以上嚟鋪頭咧揀你哋心目中想要嘅底板嘅，大家到時留意港兵嘅 IG post 啦。咁今日條片差唔多啦，如果中意條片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追打兵嘅朋友。下次見，拜拜。拜拜。